Hello，博主好耐冇更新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近年多咗好多咧一啲food box 啊，即係嗰啲零食盒啦。咁咧就係一個好中意食日本零食嘅美國人去開設嘅。咁佢就分咗好多條 line 嘅，有啲就係中意玩具多啲啊，咁有啲就中意傳統零食多啲啊。咁我今次咧就買咗佢其中一條 line 嘅一個聖誕月曆。咁佢呢條 line 咧，主要就係傳統日本零食啦，同埋做緊一啲家品嘅，咁比較適合成人啲嘅咯。咁有啲其實係小朋友玩具多啲嘅，咁啊嗰啲適合小朋友多啲啦。咁睇下你中意啲咩就揀邊條 line 啦。咁呢個叫做 Sakura Code， 等咗好耐先至嚟到啊！係啊，有24格，咁佢就話12格係零食啊、茶啊，咁仲有12格咧就係一啲家品嘅。係，好，打開第一格，手巾仔都幾靚。我覺得佢哋嗰啲嘢咧，都幾有眼光嘅，揀嘢都幾靚嘅，係啦。同埋佢呢個整體個設計都唔錯嘅。佢呢個個紙呢度咧，佢係一個和紙嚟嘅。佢話喺裡面你玩完之後咧，然後你可以喺裡面擺個蠟燭咧，跟住呢度啲和紙好靚㗎。近睇俾你睇下，個質地係唔同嘅。咁啲和紙咁樣透光出嚟咧，夜晚做一個燈籠咁樣嘅。好啦，今日開完第1號啦，開埋第2號啦。咁好啦，2號呢一個咧就係佢哋自己品牌出嘅一個士多啤梨朱古力，係啦，其實都幾貴㗎。佢哋自己品牌出，佢裡面係第1粒嘅，就係咁 Q 大粒嘅。然後就係嗰隻佢呢隻士多啤梨朱古力咧，係嗰隻係索晒啲朱古力落個士多啤梨裡面嗰隻咯，而唔係平時你冇印嗰隻喺外面包一層朱古力嗰隻。所以佢呢隻係貴嘢嚟嘅，佢自己都賣得貴嘅，係啦。好，有2粒。好啦，咁要睇其他號碼咧，就要下次啦，聽日啦，拜拜。